食定呢個高山症嗰啲藥咯，係啊，有啊，我有，佢唔使。不過咧，我就要好氣喘啊，行咗幾步咧就咁氣喘，咁就要休息下，所以乜嘢嘅動作都係慢啲，呃到佢啦，真係呃佢㗎。到時喂，我哋揾你靚嘅衫出嚟影相啦嘛，佢都未知㗎。即係唔知道去到嗰度咁隆重啊，直情係一個婚禮嘅儀式咁樣。因為我同佢講佢啊，咩唔嗲又唔想又冇話咩就冇話撈，咁我唔等你，我做咗先，你到時着個衫唔到你除咗嘅。冇啊，都幾好玩啊，咁樣有啲感動嘅，跟住大師灑聖水啊，念經啊，祝福我哋啊，咁樣就係。不過佢哋真係結婚係咁樣嘅儀式嘅，即係一種體驗咯。